大家好啦，今日就介紹下光劍嘅種類啦，會有唔同嘅種類嘅，咁 for 啲新手去睇下自己嘅選擇，可以揀啲咩嘅光劍。咁我就會先介紹打光嘅光劍先，因為光劍都有分兩類嘅，有一類咧就係像素啦，有一類就係打光嘅。通常打光咧就可以攞嚟打鬥、格鬥，像素都可以，不過咧條管咧就會有啲爛咗，就會比較貴嘅。咁陣間會介紹嘅。咁先講打光先，打光咧都會有分兩類嘅，一類就係粗刃，佢個尺寸咧就係2.54 cm 嘅，係啦。咁幼刃就會幼身啲嘅，咁就會係2.2 cm 左右嘅，係啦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咁就係粗同幼嘅分別噶啦。咁幼咧通常 for 啲小朋友去用啦，粗嘅就 for 啲大人去用啦。咁劍柄都會有唔同嘅尺寸嘅。咁呢把就會粗身啲，個口都會粗身啲。呢把就幼嘅，佢個嘴就會幼身啲，係啦。咁打光嘅原理咧，就係好似一支電筒咁嘅啫，純粹一支電筒，咁靠裡面呢盞燈去發光，導啲光去劍刃度，係啦，咁就好似電筒咁樣嘅。咁插咗劍刃咧，就會佢有一支好光嘅亮度嘅刃就會走出嚟噶啦。咁而家示範一次先，好啦，咁插咗啦。咁開咧，佢就會成支都會發光嘅啦，係啦，因為條管咧會有啲導光嘅原理去令成支光管去發光。好啦，咁幼刃一樣嘅啫，打光嘅通常都係一模一樣，佢係靠呢度有個燈泡咁去令成支刃去發光。咁佢會有唔同嘅 effect 嘅去選擇，每把劍嘅功能都會唔同。好，咁到像素劍啦，像素劍咧又同打光有咩分別咧？像素刃咧，佢成支都係像素嚟嘅，即係成條管都係 LED 燈嚟嘅，咁所以話啦嚇，佢打壞咗就會通常會貴啲嘅呢支管。呢啲打爛咗咧就冇咁傷咯，可以平平地咁去入貨去更換。好啦，咁像素啦，咁通常呢度會有個 detect 頭嘅，佢同呢把劍去有幾支針去 detect 嘅。咁個分別有咩分別咧？都話啦，係成支都係 LED 燈，咁佢會比打光咧會比較光。會光亮好多，咁可以對比下，係明顯冇咁均勻嘅啲光，因為成條印咧都係 LED 燈。咁而家再試多次俾大家睇下。咁今次就開咗個打光先，好啦，再比較下個像素咯，好明顯係光啲，同埋佢更加多特效去玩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光劍種類嘅嘢想問，都可以留言俾我，同埋關注我哋嘅網頁啊。好，呢一 part 咧就介紹下打光劍同埋像素劍嘅好處同埋壞處。咁先講打光先啦。打光嘅好處咧，顧名思義就可以打嘅，因為條管冇咁貴啦，打斷咗咧都可以換嘅。咁平價咁入手可以。咁通常幼刃都係50蚊左右嘅啫。粗刃都係貴少少，60至70蚊左右就有嘅啦。咁通常可以打幾耐咧？佢好大力咁樣打，佢真係會好，其實好少斷嘅。
咁通常都係打到殘咗，你就會去換，可以用到大約 keep 住打都係1年至2年到先換一條。咁其實都好難爛，除非真係好暴力啦打得。咁佢個唔好處咧就係光色冇咁均勻啦，就只係喺呢度發光，去到劍尾咧就唔會太光嘅。係啦，貴少少嗰啲光劍咧就會可能好少少，佢個光源會勁啲。係啦，咁其實打光都有分別嘅。呢把咧係弱啲，始終都係啦，冇咁去到尾嘅個光源。呢把就會可以好啲，去到中間後邊都會比較亮嘅，比較夠光啲。呢個就係佢嘅唔好處咯。像素啦。像素嘅好處咧，就係因為成支都係 LED 燈啦，咁佢會比較均勻啲嘅光色嘅。成支都係 LED 燈，係啦。咁去到頭同尾咧，啲色都係好均勻，就同打光有啲分別嘅，同埋冇咁光嘅。喺打光嚟講，像素就會光好多。咁通常像素咧就會攞嚟演武啦，即係個人演武啊，去唔會同其他劍去隔嘅，因為劍刃係比較貴啊，打斷咗咧咁就幾百蚊嘅啦，呢條刃都比較貴，所以通常就攞嚟演武，就攞嚟轉下劍啊，舞下劍花咁樣去表演嘅，係啦，通常就表演用啦。格鬥用啦，如果真係好捨得嘅，咪攞把像素去格鬥咯，都 OK 嘅，即係驚佢爛嘅。咁其他都比較均勻嘅，即係平均嘅，係比較貴嘅。咁睇下大家有咩選擇啦，咁就去衡量邊一類種類嘅光劍去用。咁最後呢 part 就俾大家睇下像素印嘅光啦，同埋佢嘅效果啦。咁就會好光嘅，成支都會。咁佢有啲 effect 嘅閃彈、鑽石。像素就會好多顏色去選擇，比打光會更加多。呢個都係佢嘅好處。同埋有體感嘅，有啲劍，有啲像素劍會有體感，轉就會關，轉就會開，咁多元化啲嘅像素印始終都。多謝大家收看。